係咪朱咪咪啊？姓朱嘅。又話繡球花花期，但係我哋好似蘇花，淨係見到好多綠樹。哇！嚟濟州一定要食呢間，唔食呢間黑毛豬，等於冇嚟過濟州。好濃嘅魷魚味啊！死啦！我哋係咪未睇到最靚嗰一面呢？但呢個綠茶田係幾靚嘅。哇！好好飲啊！芝麻糊咁樣呢個，佢唔食魚㗎。你覺得呢餐魚你接唔接受到啊？接受到。我哋第3日嘅第一站嚟到西歸浦牛來市場。我估呢度係食嘢嘅，但因為我哋太早啦，以為早起嘅料有蟲吃，原來早起都未必有蟲吃㗎。做咩？你係台灣嗰啲蝴蝶姐姐，係咪好多動作。咁你要做咩啊？蠶蟲姐姐。西歸浦每日牛來市場有60幾年歷史，係西歸浦市最大嘅市場。眼見咧都幾多食檔嘅。呢度雖然係開7點，但係啲食檔咧大概11點左右先慢慢開。建議大家要嚟逛嘅話，可以晏少少或者夜晚先嚟。好犀利啊！我哋個團隊。我哋頭先行牛來市場，諗住去食早餐，因為太早冇嘢食，所以咧就亂入咗呢間嘅餐廳。咁我就叫咗呢個嘅牛肉豆腐湯，因為朝頭早咧飲啲暖嘢，食啲暖嘢咧，好似暖胃啲，個人會醒啲嘅。係好正常嘅味噌豆腐牛肉湯，但好暖胃。好啦，試下韓國嘅炸豬扒。哇，都好脆喎，大佬！好啦，咁我哋就為今日第3日嘅第一餐評分啦。準備1、2、3。嚟到柱狀節理帶呢度呢，係要買飛入場嘅。成人呢就2000won。哇！行到出嚟海邊呢個位置，超靚超舒服，望住成個大海。點解會形成咗6角形嘅岩柱呢？呢度有解釋，就係話因為啲熔岩落到嚟海水，跟住急速冷卻嘅時候，就急速成形，變咗6角嘅柱體啦。咁啲熔岩冷卻得越快，嗰條石柱就越細啦。呢個柱狀節理帶咧有些少似沖繩嘅萬座毛嘅，咁佢都係揼揼瓜一個圈睇下啲岩石啊，睇下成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柱狀節理帶最好睇嘅地方就係佢啲6角岩柱真係好靚好壯觀嘅，同埋佢個園景嘅設計都好似比較靚少少。我哋啱啱去完呢個嘅理葬節理葬，我哋啱啱去完呢個柱狀節理帶，有些少熱，就嚟到車程大概5分鐘到嘅 The Cliff 呢個 cafe。喺入口入嚟嘅出面斜路嗰度落去呢，有個沙灘勁靚，好多人喺嗰度滑浪。跟住嚟到呢間 cafe 呢，佢有室內嘅位置，有室外嘅位置。室外嘅位置呢，好似去咗巴厘島嗰啲酒店 resort 咁樣，好超。因為實在太熱啦，咁所以我叫咗個沙冰。我叫嘅呢個叫做 Hala Yogurt Smoothie。佢呢個底啜落去呢，好似金蜜
除咗叫咗幾杯嘢飲啦，跟住叫咗少少食嘅，就係有 Caesar salad 啦，同埋呢個炸番薯條。我個人係勁中意炸番薯條嘅，炸番薯條點都好味嘅。除咗個番薯係壞咗嘅話，如果出面唔係咁熱嘅話，我會選擇出嚟呢度超啊！呢度真係好舒服。你見到呢度有啲躺椅喺度啦，出面有啲躺椅喺度，仲要望住個海，吹住啲自然風。但係今日有啲熱，下次咧有機會。第3集我哋嚟到 Hello Kitty Island， 嚟到門口都未入去啊，就已經開始扭蛋啦。你想抽邊個啊？你想抽 Hello Kitty 定 Melody 啊 Hello Kitty 用 Melody 中咗，哦，收工。通常大家去呢啲主題園區咧，都係去完參觀完玩完先至出嚟 gift shop 嘅，但係大家都未入去已經買緊嘢啦。入到嚟呢度咧真係好靚，好少女心爆發啊，好 Q， 好可愛。跟住呢個位咧就有晒 Hello Kitty 嘅朋友同埋屋企人嘅介紹。呢個係兩個都係 Hello Kitty 啊！阿妹啊，哦，係喎，呢個係 Hello Kitty， 呢個係 Mimi。我而家先知原來 Hello Kitty 係有個妹嘅叫 Mimi， 係咪豬咪咪啊？姓豬嘅。喺呢個位置有歷年 Hello Kitty 嘅一啲造型同埋啲玩具，唔知大家係屬於邊個年份嘅呢？我就係屬於呢個嘅。有冇1987年嘅朋友仔啊？呢兩部好正啊！有個舊嘅電話同埋呢個應該係以前舊嘅 DVD 機啊，好靚啊，勁 vintage。喺呢度可以睇到啦，70年代 Hello Kitty 就誕生啦，1974年，跟住一路好多唔同嘅朋友仔都出世啦。咁然後我都唔知原來 Kurumi 係咁遲，2005年先出世㗎。呢度除咗有大量嘅打卡位俾大家影相之外呢，仲有波波池啦、小朋友玩嘅車仔啦。我印象最深刻嘅就係入到好似一間 TeamLab 咁嘅光影嘅房間入邊，有1年4季春夏秋冬嘅主題俾大家任揀一個主題嚟影。我哋喺入邊玩得超開心。當然唔少得有餐廳、cafe 夾下公仔、扭下蛋、影下貼紙相呢啲唔同種類嘅活動，所以我覺得幾推薦大家嚟嘅。我哋嚟到第4集山茶花之幽。雖然呢個地方叫做山茶花之幽，但係因為我哋過咗山茶花嘅花期啦，咁所以我哋嚟到今次呢個6月中係睇繡球花嘅。又話繡球花花期，但係我哋好似so far淨係見到好多綠樹。而家好似行緊樹林咁樣。我哋仲探秘緊嘅，咁如果係嘅話，我就覺得佢唔係花期嘅話，咁其實可以嗰個入場費唔需要收正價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半價咁樣等人哋行下公園咁一日價錢咯。下面係咪終於有繡球花啦？我哋頭先尋尋覓覓，原來呢度真係有花㗎，大家睇下。排隊影花嘅群眾們，側頭，跟住望住大家添零，哈哈笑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對唔住啊，你要開值㗎，唔需要打半價啦。嚟啦，快啲嚟啦！價。我哋今日6個人着晒藍白色，同呢度嘅繡球花好襯啊！你做緊咩啊？放住啲花，思考人生，思考咗啲咩追間盤。真係我而家定期要坐下，俾個椎間盤休息下。最緊要都係望住啲繡球花，思考下人生。拜拜。我哋食咗 GD 嘅燒肉之後，我哋就搶到我知8月嘅飛㗎啦。係啊，而家都已經要登記啦，你知唔知道？緊張啊！我覺得好似大家食嗰個 logo，又係有佢個樣喺度。
咁咧6點半就已經嚟到食晚餐啦，因為我哋好似係冇食過午餐嘅。呢間嘅燒豬肉咧就冇話分揀咩部位啊成嘅，咁佢淨係得肥同瘦同埋幾多人嘅份量嘅，同埋咧一點完就冚冚聲已經係燒緊俾你啦。最正嘅係呢度係用炭爐燒嘅，仲要係用以前傳統嗰啲煤炭嚟燒嘅，同埋佢而家燒緊嘅時候咧已經開始啲豬肉味已經湧緊出嚟，好香啊，好肚餓啦！佢頭先燒豬肉之前咧，擺咗一兜醬汁落去個炭爐嗰度一路燒住，跟住滾完上嚟之後，我哋試下係咩味啦。跟住嗰個汁醬咧，食落去係勁香嗰啲海鮮嘅鹹香味，蝦膏啊、魷魚啊嗰啲咁嘅味，好香。我試一嚿就咁飲鹽嘅。啲豬味係鮮甜噶，同埋一啲豬騷味都冇，升天啊！呢個係反眼，係好食到反眼。我嘅反眼系列出翻嚟啦！哇！啲油花滴緊，試下個肥膏先。煎炸蜜雪熟。佢啲肥膏食落去係汁嚟噶，唔係肥膏嚟噶。太好食啊！太過分啦，食好食得好正啊！真係。而家我哋係食緊3人份量，我覺得一個人可以食2份，即係可以叫多一份3人份量。好啦，跟住試下餸飯。哇！好食到想喊啊！見唔見到？我真係想喊啊！我啲眼水就嚟出嚟。哇！嚟濟州一定要食呢間，唔食呢間黑毛豬，等於冇嚟過濟州。你中意包蘿蔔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恐怖包蘿蔔啦，跟住就加葱。我哋已經叫咗第2 round 啦，同埋我中意呢間鋪，佢好開揚，佢係咧望住個大海食黑毛豬。原來咧一路幫我哋燒緊嘅係呢間店嘅老闆啊，跟住我哋頭先睇到 GD 張相，呢個佢咁熟口面嘅對眼，因為佢戴住口罩，跟住我頭先就問佢張相入邊嘅係咪你，跟住佢話係，跟住我話我都要影，我都要影，跟住佢就叫我過去同佢影相啦。耶！馬斯桑，我哋呢餐幾錢啊？如果冇計錯啊，先拿頭盔先。Kamsahamnida，thank you。我哋啱啱食完呢個嘅豬寫豬西龜鋪店，好啦，準備評分，1、2、3。咦，你係加多5分㗎？係。哇！咁點咁高分嘅？GD 加分，我加多3分，即係8分，我俾8分。濟州石頭爺爺相傳咧，佢可以祈福啦、辟邪啦、保佑平安啦。咁而雙手擺嘅位置唔同咧，都有唔同嘅意思嘅。左手喺上面嘅就係文官，而咧右手喺上面嘅就係武官。摸唔同嘅位置都係祈求唔同嘅嘢嘅。我頭頂就係增添智慧啊！我覺得我需要嘅。唔係好使。我肚啊就係祈求財富。咁然之後咧，我鼻咧就係要生仔。哦，冇人要生仔。跟住摸耳仔咧係祈求生女嘅。即刻俾。要摸肚，要摸肚。智慧我都要。即係咁樣。我哋玩完幾日嘅南部之後咧，今日準備移師過去北部，咁我哋民宿都會轉去北部嘅。咁轉過去北部呢，就會途經呢個濟州塘，勁大勁靚嘅黐線。我頭先喺出面已經被震撼到啦，但係咧入到嚟呢度更加震撼。一入到嚟見到佢個下面呢個勁大個範圍咧，係真係震撼到我，震撼到我談上頸。我好中意呢度嘅設計啦，少少工業風咁樣啦。佢呢度有啲園林嘅佈置啦，佢亦都裝咗個河仔喺呢度室內啦。最犀利係佢出面有個大草地嘅範圍，然之後望住個小山丘，俾大家喺度打卡影相。我頭先以為花生，點知佢係整到花生形象嘅花生麵包啊！紫薯包，仲有整到成個薯仔咁嘅薯仔包。佢啲 pancake 望落都好精緻。
我哋今日咧基本上全部人都係着住白色衫嘅，但係我哋叫咗康莊麵包，我有少少唔敢掂佢，因為我食嘢好理氣嘅。阿媽，唔該晒阿媽，唔該晒媽咪。試下個康莊麵包啦。佢係好濃嘅朱古力味，但係唔太甜，我覺得好食。佢包體都好味，佢有少少蓬鬆嘅感覺。佢好似咧，好似啲動物園咁樣掉啲嘢食落嚟。我哋真係好誇張，叫到成台都係嘢，叫咗個炸魷魚炒年糕，跟住仲有個 carbonara 意粉。咁呢個 carbonara 意粉仲要有個包喺中間嘅。哇！嗰個鹹啱啱好，唔會太鹹，好出色喎呢個。馬斯蘇，跟住咧嗰個原隻炸魷魚炒年糕，見到啲色好刺激啊！會唔會太辣咧？加埋個魚糕，啱啱好係好食嘅辣。試埋個魷魚。好濃嘅魷魚味啊！佢炸到出面好脆，就算 even 佢咧點咗啲年糕汁啊，仲係保持到佢嘅脆度。跟住入邊咧好新鮮，好煙韌，個肉彈下，同埋好濃烈嘅魷魚味。正。第4日濟州堂評分，準備1、2、3。如濃茶裏滲着愛，滲着快樂，滲着你，讓我偷偷細味。好，成班綠茶嚟到，綠茶博物館。濟州金嘅茶，麻麻地。我覺得喺呢度好似戰場入邊咁啊，好混亂啊！嚟呢度咧唔使攞 hand cream， 唔使攞 lotion， 乜都唔使攞。呢度可以搽晒全身，由頭到腳都可以搽晒。尋日曬完啦，今日搽翻啲 lotion。但呢個好香，我中意呢個啊！佢係綠色嗰啲金桔嗰啲味啊！哇，勁香！其實我想買呢個，但係屋企仲有太多 lotion， 我再買嘅話真係嘥啦。但真係好香喎呢個，似唔似我而家用緊嗰隻咧？唔似。買唔買好啊？唔使。好啦，買啦！買！呢度先有㗎，謝珠 House Exclusive， 買。咁要買啦。一輪買。消費，全部人都買到嘢，開心 shopping。但我哋明明係要嚟綠茶博物館，我係諗住去認識下綠茶嘅文化啦、成啦。佢唔應該叫博物館。咁我係唔係個腦認識，係身體認識啫。但係我上網睇資料咧，話綠茶博物館其實係想致力推廣綠茶嘅文化，同埋呢個綠茶博物館係被評為咧世界10大美術館之一嘅。但係死啦！我哋係咪未睇到最靚嗰一面咧？暫時未感覺到。係咯。但呢個綠茶田係幾靚嘅。個博物館做咗啲咩嚟啊？冇啊，因為我哋冇去過博物館。係咩？冇惡意嘅。即係我哋淨係去咗 shopping。而家就走咗啦，我哋。shopping。好啦，我哋係膚淺的遊客。遊客係咁噶啦。哇！呢度好似任何一間都好靚啊！我哋嚟到牙語咖啡街呢度呢，第一間 spot 到嘅 cafe 呢，就係呢間 The Black。喺出面望已經覺得好型，但係一入到嚟呢，我覺得仲型。佢除咗黑色之外呢，佢黑得嚟係好閃嘅成件事。咁佢又係有室內又有室外嘅位置啦。咁我就叫咗杯呢個黑芝麻 latte，
襯翻呢度嘛，黑芝麻。佢上面咧有一浸咧，應該係黑芝麻奶蓋嘅嘢。哇，好好飲啊！芝麻糊咁樣呢個。哇！呢個黑芝麻辣梯爆好飲。正啊呢個。好 creamy， 好濃郁啊，係咪？佢有啲嘢脆波波喺裏面幾好飲喎，係幾香嘅真係，同埋幾滑嘅。好 rich 啊！上面嗰陣，我哋好似訪談，而家每個人咧就要輪住入嚟呢個嘅。你好，我係 Jackie， 你好。你飲嘅嗰杯係咩咧？請問呢杯係叫谷物嘅 latte 啦。係。你個口感咧係好似火麻仁。係啊，係啊，你可以試下。好，即係涼茶好火麻仁係咪？哇，好 rich 啊！濟州火麻仁，好飲。好飲。芒果三文治，我揾唔到由邊度食起。哇！好好食喎！啲芒果係鮮甜，啲芒果同個 cream 係勁夾，好正嘅呢個，好邪惡。咁嚟到崖月咖啡街，第一印象咧，我覺得好靚。一路揸車嚟嘅時候，係望到嗰啲風車咧，係好震撼。嗰啲風車喺海中間嘅。咁跟住咧嚟到啦，跟住見到嗰啲火山石嘅灘啊，黑色嘅，好靚，影相打卡一流。跟住有好多唔同嘅 cafe 俾大家坐喺度超，可以超一個晏晝。但係你都有收穫。係啦，因為呢度有 Blue Elephant 嘅，係啦，買咗眼鏡，跟住阿 Ray 咧想買眼鏡，但係冇貨。我仲未好使到錢啊，所以我好想使錢啊！我想使錢啊！行啦 ，Let's go！ 我哋嚟到第二間位於崖月邑嘅民宿，即刻同大家開箱。呢個係客廳，勁大個。然之後廚房同飯廳。呢間民宿總共有4間睡房。地下嘅第一間房有主人房套廁。地下嘅第二間房，第一個廁所浴室，然後上2樓睇，2樓嘅第3間睡房，2樓嘅第4間睡房，2樓都有廁所浴室，勁高嘅樓底。然後出嚟呢度有個露台，但係有啲殘舊，應該唔會出嚟噶啦。本身後院呢度係有個集古池嘅，但係應該荒廢咗啦。全屋我覺得最抵讚嘅就係呢個位。假火爐一個，我哋嚟到呢間食牙帶魚嘅餐廳食晚餐，跟住我哋叫咗一個 special 嘅餐，佢話可以放6個人嘅，咁有好多嘢嘅。醬蝦好味道，大家要 encore 醬蝦。個醬因為唔會太鹹，唔係死鹹，唔係好甜咯，同埋佢啲膏勁多咯。呀！最主要係咩？超抵食，25蚊4嚿。咁呢個燉牙帶魚嘅鍋咧，除咗牙帶魚主角之外咧，仲有好多蝦啊、鮑魚啊、章魚啊，仲有嗰啲海鮮，仲有年糕等等嘅。試下個魷魚先，個魷魚好食。鮑魚都好食啊！好，跟住試下呢個主角牙帶魚。哇，好滑喎個牙帶魚，好鮮甜，好滑。我以為係似秋刀魚嗰啲鞋身啲嘅。跟住我哋除咗有燉牙帶魚之外，仲有一條燒嘅牙帶魚。哇，佢啲功夫好勁，拆，將啲骨一嘢就解開咗，跟住就成條就拆晒啲骨啦。跟住就試下燒嘅牙帶魚啦。佢落咗少少鹽落去燒，佢個肉質咧會比起燉嗰個咧實少少同埋鞋少少，但係都好食，因為佢燒得好香，我覺得。要訪問一位仁兄，佢係唔食魚嘅，就係 Ray， 佢唔食魚嘅。你覺得呢餐魚你接唔接受到啊？接受到，我接受到燒嗰個。燉嗰個你唔得啊？燉嗰個係啊，揩兩下咯，好多骨啊，因為。但係佢唔腥嘅。係啊。佢呢個餐咧，仲要每人係包1碗飯，係咁大碗嘅飯，都係嗰啲紫米飯嚟嘅。哇，好香啊！
暫時 so far 幾日咧食到嘅米飯咧都係好好食，因為係好煙韌啦，有少少似糯米嘅味。每人一個飯係正確㗎，個飯真係太好食啦！我哋今晚牙大魚晚餐評分時間1、2、3。咦喎，我今次咁多咦，大家好平均喎。哇，咁低嘅，因為呢個魚唔食，佢唔食魚。中意食魚同埋嗰個醬油啦。但係佢有甜品送翻㗎，佢有呢個小禮物，係咩嚟㗎？送甜品俾我哋食。唔知道。